對唔住啊 BB， 我真係最愛係你㗎，我真係一時間迷失咗。門口嗰邊，我覺得我係有機會可以接受到呢件事情。你幾大方喎？佢同你搞緊嘢，諗緊第二個就唔得。其實你唔知佢諗緊邊個㗎喎。佢小心爆響口，嗌咗第二個名。我唔係覺得所有男人都有劣根。我諗個個男仔都有都要揾人劣條根，只不過佢。Always on air，今日繼續有阿傑、大成啊，薯條皮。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討論下近期嘅城中熱話啦，咁就係關於台灣嘅事嘅。咁發生咩事咧？就係如果呢排咧大家有上網睇過咧，就會知道咧，台灣有一個叫做女嘅 artist 啦，就叫做果果啦。咁佢本身咧就同佢老公咧就叫范姜彥峰啦。咁啊一齊咗，即係結咗婚已經3年噶啦。咁突然之間咧，喺早嗰2個禮拜咧就爆出咗一件事出嚟，就話個老公控訴果果喺婚內出軌，而出軌對象咧就係我哋嗰個年代嗰陣時嘅男藝人，叫做王子，棒棒堂嘅王子。咁呢件事咧就發酵咗，真係足足2個星期，而個熱度係完全冇減退過嘅。係洗版嗰隻，佢 Fresh 咧碌極都係佢哋嚟。係啦，我一開頭咧知道呢個 news 嘅時候咧，其實我係真係10級震驚。點解咧？就因為本身咧我係果果嘅 fans 嚟嘅，係啦，我係幾中意呢個女仔，係因為我覺得佢好得意啦，好 Q 啦，跟住然之後又覺得佢同佢老公好襯啊，跟住然之後好似有個好幸福嘅家庭啊等等嘅嘢啦，跟住然之後突然之間，其實佢嗰陣時傳出佢分辨嘅時候咧，我都已經係抱住好好奇嘅心，就係其實係咪真㗎？唔係啊嘛，即係咁樣嘅諗法啦。跟住然之後點知突然之間就見到佢老公喺 IG 度啦，咁佢就post 咗好似係咪10幾分鐘、17分鐘啊，定10幾分鐘？我唔記得17分鐘好似個女仔。即係果果嗰條係17。係啦，咁但係個男方咧，總之就係 upload 咗條片啦，就交代晒成件事嘅經過，總之就係控訴佢老婆婚內出軌啦。咁而再者就係話而家佢哋點解要擺上台面去講咧？就係男方嘅version 啦，就話女方咧就可能無論喺層樓嘅名啦，或者可能佢哋一齊搞嘅工作室啦，所有嘅嘢咧其實都 under 咗個女仔，咁就令到佢經濟上面咧就出現咗困難啦。咁所以佢就真係無計可施嘅情況之下咧，佢就要出嚟控訴啦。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佢都想俾個交代佢身邊嘅親戚朋友或者可能傳媒，因為呢段時間一路傳分辨啦，佢唔知點樣去交代呢一件事啊，咁樣。咁然後就爆出咗出軌呢件事啦。咁我哋今日就想討論下啦。大家首先有冇人係有既定立場係站邊站喺一個位，就係我係覺得我個係冇錯嘅，會唔會有啲好爆嘅？我哋可以喺我哋呢個台度出現呢？即係一開頭咧，我係完全唔知嗰3條係邊個嚟噶。我第一樣睇到嘅嘢咧就係嗰條女嘅閃卡咯，即係有啲 WhatsApp group 咧轉發啲朋友分享咁樣先至見到，跟住見到哇呢個女仔，跟住就先至再 deep 啲咁樣去查，咁係邊個嚟嘅？跟住我見到 Pearl like 咗嗰個女事主嘅 IG， 跟住先至碌到，跟住慢慢先至。Sorry 啊，閃卡係果果同王子嘅閃卡。係啊。睇我冇乜朋友，我都冇睇過。我冇乜朋友。呢個係最 update 係琴日嘅事嘅咋，琴日嘅事嘅咋。但係到而家啲人都仲係唔知道究竟嗰張相係咪真定假嘅。係啦，因為呢個就後續 AI 相太細，都有可能。繼續啊！咁我首先至即係睇到啲閃卡，咁我先至知道個事件嘅發生經過咁樣咯。事前係完全唔知，不過啱啱就咁睇嗰啲懶人包，有啲人介紹嗰啲咧，咁我係覺得嗰個方面咧就係男方咧係做到好軟皮蛇嗰啲咁樣，即係咩都靠晒個女方，即係衣食啊住行啊咁樣，全部嘢嘅生活都好似係好依賴女方嗰一女事主嗰一方面咁樣咯，即係我自己聽嗰個版本係啦。因為頭先我講嗰個咧係故事嘅上半 part，就係個男仔出咗一條片咁樣啦，咁樣講。咁係隔咗幾日之後咧，個女仔咧就出咗條17分鐘嘅片，咁啊類似就係交代翻成件事啦。咁成條片入邊咧，你當大概佢係2/3啦，都係講緊就係話佢本身同佢老公有啲咩問題，其實中間已經係有諗過離婚，行唔到落去噶啦。咁然後去剩低1/3咧，佢就將個焦點咧就擺咗喺小朋友度，係啊，即係譬如可能佢擺咗喺個小朋友度，就係話我唔想因為我自己過錯，佢有承認佢係錯誤嘅，即係佢有承認佢係出軌嘅呢樣嘢，但係佢就擺咗個重點係就我唔想再傷害小朋友啊，點啊
咁樣嘅。咁然後呢、個聲明一出咗之後咧，因為本身個男仔即係個老公啊出咗嘅時候，咁好多人一定係一面倒，就一定係鬧個女仔噶嘛。咁、但係當個女仔出咗呢個聲明之後咧，風向有少少轉變啦。咁、當然啦，有一大扎人佢都唔係話認同個女仔出軌係啱嘅，但係大家開始覺得呢件事係叫做情有可原，即係雖然話就話你出軌點都唔啱噶啦，但係原來我先知道個男方都唔係啲咩好人嘅，即係有一大扎嘅風向網民都係會有咁樣嘅睇法咯。咁所以 that's why 頭先我先問你哋會唔會有即係睇完呢兩個唔同嘅立場之後會有動搖咧咁樣？咁我咁樣聽你係有少少想即係同情個女仔嘅諗法喎。我又唔係話同情嘅，因為喺我嘅立場我就覺得你出得軌咧，你點樣錯你就即係冇得拗噶啦，呢樣嘢係冇得拗噶啦。咁但係當個女方可能講咗一大集，佢講得好 details 嘅，譬如可能佢有少少講到就由佢結婚可能生小朋友等等，其實啲錢多數都係佢出嘅。咁我老公冇點樣出啦，甚至乎佢哋出去做嘢嘅時候，個老公淨想立埋佢同埋佢小朋友嗰份嘅，係啦。咁又講到話喺生活上啊，又冇俾可能情緒支援佢啊，又唔 support 佢啊，就係一個好要面嘅男人。咁所以令到佢 pop up 咗有離婚嘅念頭。咁你問我咧，我唔係想站佢邊。但我就會覺得好多時候咧，其實你出得軌或者你一段關係嘅破裂啦，一定係你哋兩個有啲問題，你先至會有咁樣嘅結局噶嘛。咁我覺得可恨嘅位就係你應該要處理咗你呢個問題先。即係如果你係因為感情嘅問題而你要決定離婚，其實冇人會怪你哋噶。但係當你一出咗軌之後咧，你就冇個焦點一定只會係出現喺你出軌個位咯，就冇得幫咯。係啊，冇話唔俾你揾過第二個嘅。我覺得再喪心病狂啲嘅咧，呢單嘢咧係，因為佢哋本身自己都係 friend 嚟嘅，即係都係幾 close 嘅 friend 嚟嘅。王子同呢個范姜佢哋三個佢哋即係成班 friend 咁樣係好 friend 嘅，即係我就覺得哇，朋友真係咪走雞嗰啲 feel 係嘛？即係喺自己成班 friend 裏邊咁樣做，我覺得個傷害係比起你求其喺出邊揾一個小王咧，係再犀利啲嘅個傷害。所以我就覺得，就算你有種種，你有千百種理由喺你背後啦，都即係唔值得，唔會成立到你出軌嘅原因咯。係啊，即係 justify 唔到你呢個出軌咯。同埋我覺得最二次傷害嘅位就係啲網民係揾翻晒，即係果同埋王子咧。有陣時佢哋以為自己好好笑喺網上邊咧，即係互相地可能串下大家嗰啲留言咧，都真係幾露骨嘅。即係然後有啲人就跳翻出嚟啦，就講話，就算你 unfriend 都好，你都唔應該講呢啲説話，因為呢樣嘢係講嗰啲咩説話？例如最經典就啪啪啪咯，係最經典就好似我唔記得咗係咪王子張相下邊噶嘛，個就係下邊留言啦，就類似就係話咩PAPAPA 係應該有啲拼音嚟嘅，跟住然之後咧，王子就類似就喺下邊回應就你係咪真係好中意啪啪啪啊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又好似話有一張相就喺范姜嘅 IG 下邊留言，咁啊類似就講話咧佢哋一齊去 trip 嘅去旅行嘅，咁有啲人就講話就踢下個啦，就話有一日咧，佢真係玩得特別開心啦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唔知王子定佢啲 friend 就講話，喺邊日我就唔講啦，即係變到好曖昧啊嗰種氛圍。咁其實我覺得係難睇嘅，即係就算作為朋友都好啦，我都覺得咁樣係難睇咯。但佢哋喺媒體上面，即係社交媒體上面嘅打情罵俏咁去范姜男事主係冇任何嘅出現嗰啲咁樣。冇察覺㗎，即係冇察覺過，即係好似 friend 咁啫嘛。即係你喺你，即係譬如你喺 Pearl 個 IG 留言係一件好平常，同埋你察覺到咧，你都好難做到啲咩？唔通你同佢對質咩？跟加埋一把嘴。你依家佢咁樣講得出嚟，拍晒片，佢係有晒證據，佢先會咁樣做。如果你懷疑，你都即係冇啊，唔通你叫個老婆啊？你冇黐佢咁埋啊？唯一就係咁嘅啫。同埋我覺得咧，呢件事之所以點解發酵咗2個星期，個熱度都冇減低到咧，就係你每隔一段時期咧，網上面嘅風向咧都會不停咁樣搖擺住。例如一開頭大家站咗個范姜邊嘅，咁好啦，到阿果佢出咗個女聲明之後，又可以吸納到啲女 fans 就同情覺得係果真係好慘，即係情有可原等等。咁然後咧再去到第3個 version 就係可能又講話有啲咩證據顯示出嚟，其實果係唔啱嘅。咁又去到上個禮拜，突然之間個風向點解又唔同咗咧？就話說咧，因為佢哋呢單嘢其實好轟動啦，我哋香港都已經咁
大嘅熱度，更何況台灣啦，就好似台灣咧有一間飲品店，即係手搖，佢就整咗杯嘢飲，嗰杯嘢飲咧佢就命名我唔記得咩小黃果綠茶凍，即係類似係咁樣嘅嘢咁樣啦。咁跟住然之後咧，范姜咧就上去一個直播主嘅直播度嘅時候咧，佢就表演去飲呢一杯嘢。咁有啲人就講啦，就哇你咁樣真係消費緊你老婆喎，或者佢覺得。係咯，你咁樣嘅出發點唔好喎，又站翻個女仔邊，就覺得哇，你咁棘，或者可能你個性格咁有問題，唔怪之得你老婆會出軌啦，即係不停咁樣轉擺，佢哋嘅風向係，咁我就覺得哇，呢件事都真係發酵得幾不可收拾喎。我覺同埋咧，佢而家網上面仲有一種聲音咧，就係而家啲人咧開始攞翻佢哋兩個個女。張相佢同王子個樣去做對比咯，跟住再攞埋佢哋開頭有個 baby shower 噶嘛，跟住就話就影到咧阿王子喺嗰個場合裏邊咧係好漫不經心咁樣碌緊電話，即係啲人就話其實可能即係懷疑緊嗰個女到底個經手人係邊個咁樣。但我覺得咁樣有點而太過啦，即係我覺得唔單止傷害到，即係當然啦，有啲人都會講就話即係譬如可能王子啊同埋哥哥就話大家要停止咗發酵呢件事啦，因為對小朋友會好大傷害嘅。咁亦都有啲人都講就係喂，你哋一開頭佢講得呢句咧有啲多餘，你擺得上網你就預咗無限發酵噶啦，你依家先嚟驚，你冇諗清楚嘅咩？係啲人就講話你講到對小朋友嘅傷害係你哋做錯先嘅咁樣。因為老實講，你話離婚出軌日日都有噶啦。不過點解你呢單嘢會咁犀利？係因為你當事人自己講出嚟，你就係想俾人討論咯。同埋咧，想講嘅就係佢哋中間咪有嗰啲流出啲對話嗰啲嘅嗰啲 process 嘅時間線嗰啲咁樣嘅，佢哋有講過話係咩協議去離婚，跟住所以唔將嗰啲咩爆料嗰啲嘢咧就爆出嚟嗰啲咁樣噶嘛，可能傾唔掂數，跟住就爆晒出嚟。我都覺得係，因為佢男方都已經講係唔知話想叫佢簽份嗰啲協議，係女方簽100萬，唔係佢女方叫男方簽嘅，初頭係話即係個男方嘅版本啦。咁實際上你問我咧，我睇完我覺得係傾唔掂數咯。跟住就互相攻擊咯，即係花生友嘅客觀角度分析，係啦，即係因為佢都講到好明啊。喂，我本身諗住簽噶啦，不過屋企人同我講話我太少啦條數，跟住我先唔簽。咁我依家就要講出嚟啦，咁樣我覺得係傾唔掂數咯。同埋係話中間有個咩私家偵探咧，佢係有部署係點樣逐啲爆料咁樣咧，先至令到成件事好長時間咁樣慢慢有戲睇。即係老實講，正常人你發生咗件咁嘅事，我會低調處理咯。係啦，即係你何況你係公眾人物。其實我覺得果果同王子喺呢件事上邊咧，你都擺到明見到係粒水噶啦，即係佢哋一定唔會撐。咁你就可想而知，究竟范姜手上面嘅證據係有幾鐵？佢哋真係第一下就已經跪低啊！對唔住，我錯，即係咁樣咯。佢一開始已經公開表明㗎啦，我就係喺即係手上係有你哋嘅相，睇到啲實質證據係出軌嘅證據啊嘛，唔係曖昧嘅證據啊嘛。咁所以你冇得撐㗎，撐唔到落去㗎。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個例子都係個引言啫。咁延伸翻今日可能我哋想討論嘅問題度就係如果出軌對象係王子嘅話，王子唔係我個 type 嚟㗎，王子唔係我 type，我覺得太小白臉啦，我唔中意小白臉㗎。就係出軌，我覺得大家可以即係討論下喺你哋心目中何為之出軌咧？嗱，因為咧佢哋中間好 tricky 嘅一個位就係咧，一開頭王子第一次佢出聲咧，佢冇直接承認佢出軌嘅，佢話係佢哋傾唔掂數嘅時候，佢安慰佢，然後先越行越近嘅啫。咁有啲網民就講啦，佢話咁總之佢哋未離婚啊嘛，未離婚咪就係出軌咯咁樣。咁佢都仲撐咗下嘅。咁喺呢個位就想問下大家啦，你哋覺得精神同埋肉體嘅出軌有冇分別？又或者可能呢兩樣嘢入邊，你覺得邊一樣嘢易接受啲咧？我諗精神出軌係好難避免嘅，同埋睇你點定義呢樣嘢嘅。短時間嘅精神出軌咯，會係嘛？即係你有時你睇到男又好女又好，你諗咗其他嘢，咁叫唔叫出軌咧？諗咗啲咩其他嘢先？即係諗咗啲幻想咁樣咯，可能有啲幻想。因為我覺得咧，嗱，要滿足到出軌呢個條件咧，即係你唔能夠係單方面嘅幻想，即係唔能夠話我摸咗你一下就叫做我同你出軌咁樣噶嘛，係咪？一定要係雙方有共識底下
即係你同個小王都有共識嘅底下，先至叫出軌啊嘛。咁係所以我你譬如你嘅頭先個例子，我單方面對某一個女性有性幻想呢件事咧，就我覺得係唔構成一個精神上嘅出軌嘅。但係倘若你哋兩個已經係有共識底下，雖然喺冇做任何實質嘢，但係你哋已經係對大家嘅感情係大家有共識嘅話咧，我覺得呢個就叫即係已經算係一種精神上嘅出軌咯。即係最大嘅分別就係在於男仔睇 A 片對女優有性幻想 VS 你喺一個交友 App 度你識咗一個女仔，然後你 keep 住同佢傾偈，你冇約過出嚟，甚至乎可能你冇同佢即係有任何肉體上嘅 connection 都好啦。呢兩個你都可以即係 define 為即係精神出軌㗎嘛，即係好多人嘅世界入邊啦。我覺得係，但我就覺得我偏向同阿傑一樣，就係偏向後者先至係嘅。即係你話我同嗰個人可能我未必有交流到嘅話咧，我就覺得唔算咯。我覺得係咧要有交流，即係出軌得嘅就你一定係要有個交流，即係除咗你嘅另外一半之外啦，先至叫係出軌咯。係啦。咁但係精神同埋肉體上，你係覺得邊樣易啲接受啊？即係點？即係點？邊個易入口啲？易做到，易實行啲。如果易實行啲啊？唔係易接受啲啊，可以原諒。咁啊，一定係精神易啲㗎啦，係咪先？唔係啊，即係你求其揾個女仔揾個男仔傾得埋啲就叫做唔係易接受，係講緊唔係發生喺你身上面喎，係我誤導咗佢身上面喎。我啱啱誤導咗佢，都係等佢會精神啦，係嘛？等佢自己揀係邊一樣出軌先即係已經。assume 咗佢係一個會出軌嘅人咁樣。你會揀邊一樣嘢先咁樣？唔係你問我邊樣易啲啊嘛？我分析俾你聽。邊樣行動上係做到多啲咁樣？即係你係寧願接受另一半精神出軌多過，其實唔到你揀嘅。即係咁多，但係呢個係純粹俾你。如果你有得假設揀，性問題一定要揀殘酷二選一。啊，係啊，你會點揀咧？即係你女朋友突然之間同你講話，喂，我要出軌啦，咁你俾一個機會我，俾個機會我，咁你會係想我係去嗰啲叫咩交友 App 度溝條仔啊，日日溝又日日 check 咁樣嘅，係跟住或者淨係出去揾個可能叫鴨咁樣去越南嗰啲咁樣，嗰啲叫唔叫出軌啊？叫鴨嗰啲叫唔叫出軌啊？我覺得係肉體上嘅出軌咯。呢啲都計出軌咁，我哋即係都計出定義上軌。咁其實我想講，你精神係第一個 step 咯，第二個 step 就係肉體咯。咁如果你唔阻止第一個 step，就有機會好發生第二個 step 咁樣咯。咁你應該唔係，你應該係問你接唔接受，即係你冇分精唔精神同用肉體嘅，我覺得。有 SP 噶嘛？你知而家我哋呢個世代好多嘢係多唔同嘅關係噶嘛？有 SP 我諗都係我諗都有第一步嘅，但係就好快有第二步咁解啫。你唔會無啦啦喺條街度捉到條友做 SP 噶嘛？你都有傾過講過噶嘛？可能你太保守啊，係嘛？可能真係，但你可能真係到我梗係保守啦，可能數兩數就有咁樣，即係嘢都唔講多句。就你啦，我睇下你有冇飲酒咯，相關經驗眼神咁樣就去咗後巷嗰啲咁樣話，或者咁講啊，舉一個實體啲嘅例子啦，就係譬如可能你如果真係要你揀啦，你會寧願你嘅另外一半飲醉酒同人哋 one night stand 咗嘅肉體出軌啊，定係你另外一半喺交友 app 度識咗個異性，然後同佢 keep 住好長時間嘅傾偈，然後交晒心嘅嗰種精神出軌咧，係啦，交晒心添啊！咁啊，交晒心咁好似又唔好喎。因為你問我咧呢一刻啊，即係我唔知陣間你哋如果同我持相反立場，會唔會說服到我啦？我啱啱想補充，如果交心咧，交心到我同佢喺度進行性行為嘅時候，佢都係諗住嗰條友嘅話咧，咁我就唔得。係啊，我就覺得基於呢個前設就係，即係佢簡單啲啦，唔好講到咁複雜。佢同你搞緊嘢，諗緊第二個就唔得係嘛？你意思係咪咁？冇錯，但係即係精神上嘅，但係都唔得。精神上嘅都其實你唔知佢諗緊邊個嘅喎。佢真係小心爆響口，係啊，嗌咗第二個名咁樣，嗌我個名咁樣嘅啫喎。唔係你可以點？你點知佢諗緊邊個咧？唔係就係唔係前提就係假設就係你佢已經同你講咗佢出咗軌咯，即係佢同你出咗個就係佢你要諗一樣嘢就係你會寧願佢同你講話啊，我琴日同人哋瞓咗，定係佢同你講話，即係其實你應該係原唔原諒佢喎，唔係接唔接受喎，係嘛？都係你接受都咪原諒到咯，係嘛？係啦，即係如果兩件事都發生咗喺你身上嘅時候，你要點樣處理？係啊，嗰個後面你逐個講咯。喂，問咗你先啫。Pearl 個答案先，頭先 Pearl 想講係啊，啱啱問緊你啫，咁依家
睇下我覺得呢個答刻案。我會即係如果真係冇得揀，即係雖然我唔係接受出軌啦，但係如果你真係要逼我揀嘅話，我會寧願我另一半肉體，我會覺得冇咁受傷啲咯。因為肉體你係可以一時嘅刺激，你一時蒙蔽咗你，但可能你個心仍然喺我度嘅，或者可能你做錯完呢件事，即係你飲醉酒做錯完呢件事之後，你係會對我感到內疚嘅。但係如果你一精神出軌嘅話，就4個字講晒就係他不愛你咯，咁就乜嘢都冇得傾噶咯。但我可以兩個都愛㗎，我愛你，好咯但係出現咗呢個我都有啲愛喎咁樣噶嘛。如果假設個肉體出軌係 one night stand 啊，即係假設係 one night stand 去講嘅話，我就會覺得佢對其他人係唔會分薄我嘅愛咯。但係頭先你咁樣講就係，如果但凡有人分薄咗我嘅愛嘅話，呢種傷心程度係會大過肉體咯。唔係接唔接受到，應該係咁樣講，唔係接唔接受到，原唔原諒到，係冇咁傷心。係啦，邊樣傷心啲？你講 one night stand 就唔好再聯絡咯，再有聯絡就接受唔到啦，咁樣係嘛？即係每一次佢都可以有一個新嘅對象，咁樣係嘛？因為 one night stand 咧就好似係一個一時衝動，因為我都同意你呢個講法，即係以邊樣傷心啲嚟講，我都覺得係精神出軌係會傷心過肉體出軌，因為精神出軌你幾大方喎？必然係一場你策劃已久嘅出軌嚟，只係你冇肉體嘅關係啫。即係你係唔會係因為一時衝動、一時肚餓聞到隔離飯香嗰種行咗埋去俾鬼迷嗰種，而係你係有特定嘅對象、有特定長嘅時間，所以我覺得係已經深思熟慮咗啦嘛。即係呢個人已經係真真正正咁慢慢遠離緊你，就唔係因為一時間肚餓行錯路咁樣。係處心積慮咯。係啦，處心積慮。係，同埋有好多計劃啊！我會覺得呢件事就好貪玩啊！一時貪玩咪就係肉體上咯。唔係一時貪玩，精神上都可以㗎。所以其實佢未試過話同人 flirt 咁樣，咁可能佢試咗，其實佢可能冇諗咁多愛唔愛啊嗰啲，可能突然間有同第二個男仔同第二個女仔去傾偈，佢會覺得幾得意、開心、舒服咁樣，咁佢咪繼續做咯。但係你傾偈，你唔會係 flirt 噶嘛？因為你去到，如果你係去到周圍 flirt 女嗰種，咁其實都 imply 住其實我對呢個人嘅愛都唔足夠咯。即係其實我同佢之間嘅關係已經即係滿足唔到我精神嘅層面啦。我仲要喺背住佢，仲要出去喐下呢個 flirt 下嗰個咁樣嘅話。咁如果調翻轉頭咁樣去問你哋，就係無論係一時貪玩啦，或者佢真係完全係成個靈魂俾人哋勾走咗嘅出軌咩都好啦。你覺得你哋會唔會原諒到另外一半咧？都唔會噶啦，其實係咪冇人會原諒到啊？咪要嚟都冇用啊！俾你留住佢又點？你都講到靈魂都走咗，就不如咁可能翻嚟噶嘛？可以翻嚟，翻嚟先再講咯。咁即係你係持有開放態度噶喎。咁樣好嚟好去啫，講得邊有翻過嚟啊？唔係，即係嗱，譬如可能假設啦，我假設你另一半真係做錯咗事，即係出咗軌啦，然後佢同你講話對唔住啊 BB，我真係最愛係你噶，我真係一時間迷失咗噶啫，我以後唔會噶啦。門口嗰邊。哦，你係斬釘截鐵嘅。好行咗先啦。好，咁大成咧？我會係睇嗰段關係開始咗幾耐，即係同我啊，唔係我個出軌個對象。即係如果係同我係已經一齊到好耐，可以相處到好耐嘅話，可能有5年啊以上嘅話咧，咁我可能都會選擇去原諒先。即係只要我同你一齊咗5年以上，而我一時唔小心出軌，你係會可以原諒嘅。有機會相處咗太耐嘅人咧，我會係好難去取捨，即刻因為習慣咗，係啊，係好難一刻即刻咁樣。即係其實我覺得都係嘅，好多時啲人離婚點解拖泥帶水，或者分手點解拖泥帶水？佢唔係因為中意咯，係因為真係習慣咗一個人喺度，你突然間改變咗你自己生活嘅嘢，佢未必接受到，係啦。即係相處咗太耐嗰啲就唯有去取捨唔到啊，會去容忍或者去選擇原諒啦，或者跪低。哦，但如果啱啱開始嘅嗰段感情，咁就梗係即刻指示離場啦，指示離場，冇事到可能我。你哋會加感情分落去嘅，即係會加少少感情分去。我會嘅，你唔會嘅咩？我會嘅。聽埋阿傑講先。我唔知啊，你我而家就咁樣諗咧，我就話好信我老婆，我唔使諗呢啲。我就覺得好睇佢當時嗰個，即係佢所謂嘅回頭。係咪真係想真唔真誠啊？
哦，咁點先為之真誠咧？即係我覺得我係有機會可以接受到呢件事曾經發生過嘅。係。咁但係就好睇當時到底呢件事係點樣發生，即係可能鬧得，即係你點應該咁樣講。如果我係范姜，呢個時候個個行翻轉頭話要翻轉頭嘅話咧，我係唔 OK 嘅。點解嘅？因為佢就係我頭先口中所講嗰一個處心積慮籌劃咗好耐，然之後喺我身邊即係當我低能仔咁樣，仲要同我身邊嘅嗰個 friend 嘅話，我諗即係去到呢個程度，我諗我接受唔到咯。但係如果係可能學你話齋一時飲，即係有時飲大兩杯，純粹係一種即係可能同一個甚至乎係一個陌生人咁計啦，發生咗一場肉體嘅關係嘅話，可能我會接受得到。係你係唔得嘅，有同感喎，你講我唔得噶，即係我覺得無論即係跳翻出去講我自己啦，無論你肉體定係精神出軌都好啦 ，once 你都做錯過咧，我係絕對不能夠會原諒嗰種。就算我同你有千絲萬縷嘅關係，即係譬如可能一齊搞一間公司，一齊供樓買樓有小朋友都好，我一定係會斬釘截鐵咁樣分開。有小朋友都唔足以係令到你唔會留戀，唔會，因為我覺得當你做得出背叛我哋關係嘅嗰一刻開始，我哋嘅愛情已經唔係 sorry，我哋已經係冇愛，應該咁樣講，我哋中間已經係冇任何愛。咁我唔會話因為小朋友而夾硬要維持一段婚姻，係因為當小朋友都感受唔到爸爸媽媽有愛嘅時候，佢點會開心咧？係啊，同埋因為但係我已經回頭咯，我好對你唔住 Pearl， 我嗰晚真係一時。即係好似九叔咁咯喎，一時衰鹹濕，九叔咁，連屋企個賓賓都請咗仔噶咯，賓仔嚟噶咯喎，我細做賓仔，係啊，唔得，因為嗱，譬如好似你話我飲咗酒咁樣啦，一時做錯啦，咁調翻轉咁樣諗，如果你知自己飲咗酒之後係會做啲咁失控嘅嘢，或者你覺得呢件事係你未必可以 control 到嘅話，咁點解你要俾你自己飲咁多酒？我知就唔去啦。我就係一時間把持唔住。個信念一鬆咁樣，入咗意外咁樣，咁樣，我即時清醒啦，我就即刻翻嚟同你跪低跪玻璃道歉。可能我覺得性本惡啦，即係點解我覺得性本惡就係首先第一樣嘢，我相信酒醉三分醒。如果你真係醉到咁離譜嘅話咧，其實你基本上係喪失晒所有嘅能力，無論係語言定係性能力都好啦，你已經會喪失晒。跟住之後第二樣嘢就係，我會覺得劣根性啊，就係。一次不忠，百次不用啫。你做得呢一次，你 explore 過呢個世界，原來係可以咁。而你覺得你做錯咗事之後，你係冇任何責任係 take 嘅話咧，你有機會會有第二次咯。呢個係我自己嘅睇法咯。我曾經同我另外一半傾過呢個問題嘅，咁我另一半咧同你哋都一樣嘅，就係覺得佢都可以會選擇原諒。咁佢就有啲駁我啦，佢就駁我就話吓，你講到劣根性咁嚴重，咁你咁樣講即係話有啲人可能唔小心做錯事，可能入獄嘅，咁放翻出嚟之後，你就已經打死佢，呢一世人佢都係一個壞人噶咯，你就唔會再俾機會呢啲更生人士噶咯咁樣。咁我嗰陣時同佢講嘅講法就係話，我唔係唔相信佢會改過佢嘅做法，但係個根嘅問題啊，係個根嘅問題。只要我知道你個心會一路痕嘅，你係會有呢個幻想嘅個根痕，係啦，係。咁我就已經覺得精神潔癖咗啦，即係潔癖咗，因為個心入邊已經係有道污跡喺度啊，我就會對呢樣嘢更加壓力咯。但係咁樣講喎，嗱，就係如果你覺得人即係人性本惡嘅，係有即係大家都有嗰條劣根噶啦。我哋大家男人都有條劣根，咁你就算揾到第二個都係咁樣過，嗰條劣根一路都喺度。我唔係覺得所有男人都有嗰個劣根，即係每個人都會有個根本嘅問題。譬如可能我嘅問題唔係唔專一，我嘅問題係懶惰，可能佢個問題就係可能手腳唔乾淨，即係呢一種根啊，係咯。咁有啲係特別鹹濕嘅根。咁我想講，其實都唔係。你講呢個劣根，我諗個個男仔都有機會都要揾人劣條根，只不過佢成唔成功去出到軌嘅啫，係啦。唔係心思想揾，係啦，但係只不過可能有啲爭啲，咁可能就冇。咁你就唔好俾我知。但係當我一知道你曾經呢個，就得啦。因為你就係諗，你諗我唔會知你諗乜噶嘛，我唔會 scan 睇都係啊。但係你會唔會？我唔會 scan 到你諗乜嘢噶嘛？你會唔會覺得一個回頭嘅浪子係值錢啲？係咯，珍貴咧？我唔相信浪子回頭金不換噶。我
我唔信嘅。即係出軌就係一定係零次同無限次。一定係我喺我嘅立場，我會覺得係啦。可能你會覺得我即係個 standard 高啲或者咩啦，但係調翻轉頭咁樣講，我覺得可能係我自我保護意識好強咯。我唔能夠容許再傷心多一次咯。我從你可以偷睇你睇電話嗰度都睇得出嘅呢個。係啊，我唔會俾自己唔開心咯。即係第一次。你面對呢個情況係冇計啊！我唔知嫁咗個咁樣嘅人，但係如果第二次佢再係咁樣嘅話，你冇得怨喎。呢條路你自己揀，佢有個 history 嘅喎。我唔想。咁你有冇試過俾人出軌啊？有。咁你個做法係點啊？我個做法就係佢同我講我唔愛你，我就即刻斷咯。係即係我就係要呢個答案啫嘛。其實冇得揀嘅喎，唔係你揀嘅咯，佢都唔愛你啦。所以就係佢頭先個關口難揀，就係佢做咗件咁嘅事啦，但係佢願意翻轉頭同你跪低認錯，你又佢都唔制啊嘛。不過你嗱講真嗰句，你試咗先，有人咁樣同你做一次先，你先知嘅。其實你而家諗係冇用。我試過你咁樣講俾人出軌咧，我試過啦。就我之前有分享過，就係原來其實我諗翻，我係中間曾經選擇過係原諒嘅，就係我有一任就我拍咗3年拖啦，3年拖之後咧，我哋就分開咗。分開咗嘅原因就係佢覺得未玩夠，係啦，佢想 explore 呢個世界。咁過咗半年之後，佢就翻嚟揾我，佢就覺得我最中意都係你啊，食遍大江南北啦。係啦，即係我最中意嗰係你啦，咁然後咧佢嗰個告白咧係感動到我身邊嘅朋友都喊晒嘅，佢咪就係嗰句名言咯，咪就係話咩信任唔係我咩都唔做就建立嘅，係我做咗啲嘢而我冇破壞到我哋嘅關係先建立嘅，咁我真係因為咁我即係鬆咗，係啦，咁啊入咗係啦，咁然後。再隔咗一段時間之後，我先知道原來佢由頭到尾都冇改過，佢仍然覺得出邊嘅世界係咁開心嘅。可能都因為有呢段感情嘅關係，令到我之後要咁斬釘截鐵咯。因為你嘗試過原諒人，咩領咗嘢，係啊，跟住所以依家就唔再相信啦。所以就係因為可能呢啲事我哋未發生過。咁所以咧，你問我如果呢一刻你擺個情景題喺我面前咧，可能我某程度上就會投射咗一種，如果犯錯嗰個係我，我都會希望另一半會原諒我呢個一時衝動咁樣。因為即係 touch wood 好彩，我就冇遇過呢啲事啦。有冇試過俾人原諒過啊？我冇試過出軌。錯佢唔到啲，飲多2杯先。但係咧，我想講呢有陣時咧，因為我諗起有時好天馬行空咁樣，有時我會同啲 friend 喺度討論啦，或者喺度講啦。我發覺咧有個説話講得好啱，就係當你分咗手或者離婚之後咧，你先至會清楚去認識究竟咁多年喺你身邊嘅人係咩人。即係譬如啦，我有陣時都會同我另一半可能傾嘅，就喺度講啦。我就話我當有一日假設係你出軌嘅話，係啦，咁我哋要離婚啦。咁你會唔會同我爭小朋友？係你會唔會同我爭我哋嘅小朋友咁樣啦？咁我自己嘅諗法就係覺得咧，如果出軌嗰個係我嘅話咧，我冇任何嘅面目去爭個小朋友嘅撫養權啦，我冇任何面目去爭，譬如我哋兩個嘅公司，我要去爭啲股份，或者我會自動棄權嘅咁樣。咁但係咧，經歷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我睇得太多人性嘅醜惡咧，我開始對自己有少少動搖。應該咁樣講，對人性嗰啲動搖。我呢刻我仲係好愛，或者我仲保持到人性咧，我係可以落頭先我講嘅判斷啦。但係我唔能夠擔保，如果他朝一日我真係歪晒啦，我真係背叛家庭、背叛另外一半嘅時候，我走火入魔嘅同時，我會唔會仲咁堅守到我嘅底線或者道德底線咯？係可能有機會我嗰下就我唔理噶啦，我係出軌係我唔啱，係啦，但係我全部都要，即係我有一刻有諗過自己會唔會變成一個咁樣嘅人咯。呢啲嘢全部都係因為我出軌先攞翻嚟嘅，所以我要攞埋走咁樣。或者可能去到一個位就係我出咗軌啦，黃咗呢件事就有少少好似果果咁，就係我會賴咯，即係冇人賴嘅，但我會揾個原因就係點解我會出軌啊？就係因為你對我唔好啫嘛，即係會咁樣咯。之後最尾我仲點會出去食出邊啲嘢啊？咁樣係啦，即係會有少少搲爛塊面咯。但係我聽你講咧，你都係一個。即係管得個老公幾嚴，同埋幾即係你係容唔容許你老公身邊有啲好 close 嘅女性朋友啊？可以，因為其實我唔係管得我老公好嚴，我個道德底線係好緊嘅，係啦，係好緊嘅，好高嘅。咁同樣地，我都俾空間另外一半嘅。但係你唔擔心
嗱呢個就涉及到另一個話題啦，就係男女之間有冇純友誼，即係咪係咪真係有純友誼先？因為喺你老公出現喺你老公身邊嘅女性，可能有非分之想嘅，可能佢哋可以發展出一啲友達以上嘅關係。OK，唔一定要出軌，唔一定，甚至乎唔一定要精神出軌添，但係就係可能有種特別嘅情愫，咁你又接唔接受到呢一啲咧？又或者你覺唔覺得男女之間係有純友誼嘅？如果你俾我知道有額外嘅情愫嘅話咧，咁一定唔得嘅，即係我個心一定係唔舒服嘅。係啦，咁所以翻返去之前講嘅話題就係點解我唔係話太中意睇另外一半嘅電話咧？就係因為我自己知道自己會好容易走心或者好 sensitive，我唔想俾自己唔開心咧，就我就唔會去睇咯。咁係斬腳趾避沙蟲嘅啫。咁但係我覺得前提都係建基於我對佢嘅信任嘅，即係佢都俾好大嘅信任度我，令到我可以做呢個決定嘅。同埋我頭先咁樣講唔係因為我已經 assume 咗佢會做錯事，而係我淨係知自己好 sensitive。可能哪怕佢淨係叫一個女同事，可能着多件衫，可能係普通嘅社交禮儀或者等等，但係我都會驚，我會因為咁樣而唔開心，所以我未必會睇咯。即係上司同下屬講話，喂，聽日出差着多件衫，帶多件羽絨咁樣。嗰邊好凍嘅，咁樣會唔會都係有你自己都覺得係有啲警棍喺入邊咁樣？又唔會嘅，但係我應該咁樣講，我就會覺得點樣睇另外一半嘅異性咧，就係睇個異性同埋我另外一半點樣對我咯，即係個態度上點樣對我。如果佢你未必識噶嘛，即係你話果同王子范姜之類就互相識啫，咁可能我唔知啦，可能你老公出邊有啲同事你唔識嘅，有啲女性朋友你係唔識嘅。所以我老公幾好嘅一樣嘢就係佢識嘅每一個新人，佢都會有同我講，有同我分享咯。如果有一日出現咗一個女仔，我唔識，然後原來佢哋已經係識咗一段時間咧，咁就我會聞到味啦，係啦，咁我就覺得已經係有少少唔對路喎。咁樣咯，哇！嘢都好辛苦，識個人又 Uber 司機嚟嘅啫嘛。我唔係叫你一定要同我講嘢，佢本身個人設就係佢會願意好中意同我 share 呢樣嘢，但突然之間有一日唔 share 嗰，你就一定會係有陣味咁樣咯。我醒咯，直頭唔識啊！你叻，你最叻都唔識啊！我哋咁你頭先講到純友誼呢個話題，你哋男士覺得會唔會有純友誼啊？我覺得係玩即係玩世不恭嘅時候啊，即係細個可能10零歲、20歲左右嗰時咧。我係覺得所有嘅相識咧都有嗰個目的性喺度嘅，即係唔係好純情咁樣嘅一個 friend。咁細個就諗到咁 deep 啦，已經。哇！嗰時即係依家回想翻佢以前嘅認識嘅嗰個，即係嗰個關係嗰個點解會想識個人啊咁樣。咁啊依家咧慢慢大個咗就會覺得，原來有啲 friend 係識落係真係一個 friend 可以即係大家食下飯、吹下水嗰啲咁樣，玩下咁樣。即係 friend zone 嗰啲你分到。friend zone 互相 friend zone 咗。我覺得之所以男女我先講個 fact， 先講個事實先。我相信係有純友誼嘅，但係個前提係建基於佢哋之所以係純友誼咧，純粹係因為佢哋冇空間發展啫。即係我住英國，你住香港，唔係咁啊，咁就係純友誼啦。嗱，我唔知講個咁嘅例子出嚟會唔會俾人鬧？渣男。例如可能有個男士，佢真係佢嘅所有外在條件都唔符合你嘅擇偶條件，係你自不然就唔會，你自不然唔會對呢個人有任何絲毫嘅非分之想。係調翻轉都係啦，如果嗰個女士係完全符合唔到我嘅擇偶條件嘅，係不論任何嘢啦，咁你自不然就唔會對佢有任何遐想啦。係咁，你哋中間就自不然唔會發展到有朋友以外嘅任何關係咯。我覺得咁樣會直頭係連朋友都未必去到。咁啊唔係擇偶啫，咁擇朋友可能就寬鬆，即係寬鬆啲噶嘛。唔係都係啊！即係如果係有個 friend 嘅話，可能我哋本身都有少少叫做共同嘅話題，或者一齊玩 board game 咁樣，有個興趣咁樣叫做 friend 咁樣。如果係真係傾唔到偈咁樣，完全冇嘢係可以交流到嘅，係做唔到 friend 添咁樣。我想問多少少嘅結，譬如我嘗試理解你講嘢啦。我當啦，你嘅擇偶條件係要孝順，我當假設身高要可能160以上嘅咁樣啦。咁
咁你嘅意思就係，如果我見到呢一個女仔，佢既孝順，亦都係160cm 以上嘅話，你就覺得你哋之間做朋友就唔係純友誼？我會避免同呢啲人做朋友咯。哦，唔係，即係有嗱，其實好老實講啊，即係你即係大家諗清楚一樣嘢就係，咁有陣時你即係你俾一個人吸引，唔係你自己可以控制得到噶嘛。即係你要唔要俾呢個人吸引，就好似你中唔中意一個即係一個明星，你中唔中意呢個人，你唔係你揀，即係我唔係揀劉德華嚟中意，我唔係揀邊個嚟中意噶嘛。你係俾佢一啲外在嘅嘢，一啲條件所吸引到。咁好差喎！即係如果我本身中意個靚仔嘅，然後我話今日你三個都係同我純友誼嘅朋友，咁我就知自己咩料咯，係咪？咁嗱，所以我頭先唔想講得咁膚淺，我頭先你就偏偏要講啲咁膚淺嘅例子，係就係如果嗰個人嘅外貌係完全，即係你外貌協會假設佢完全 hit 唔中你嘅，甚至乎佢好似個樣係個外貌係有啲災難嘅，咁就自不然你唔會同佢發展。就算佢中意你都可以做 friend 咯。係啦，但係我想講咧，你有冇留意咧？即係有時啦，新聞啊，或者可能娛樂新聞嗰啲咧，多數有時出軌嘅對象即係小三啊，有陣時個條件都未必係比正印係好喎。其實我想講咧，你啱啱講嗰樣嘢係你嘅選擇啦，咁有機會係人哋選擇你噶嘛，即係人哋同你 friend 係佢有佢嘅諗法。係嗱，喺佢嘅角度，佢可能會暗戀你，但係咁你喺角度你就同佢係冰清玉潔噶嘛，你大佬佢直頭唔吸引到你，咁但係好多嗱，佢啱啱講好多時時就係點解有啲好似你覺得個小三條件差啲，係啦，點解都會發展到咁嘅關係咧？係可能就係咁嗰啲係食得唔好嘥啫，好主動喎。喂，其實可能你都未必想，佢主動到或者佢用咗一啲時間心機去融化咗你，唔出奇喎。所以你話有冇即係純友誼，其實係睇你點拿捏咯。因為可以變質，可以係一個好有機會發展嘅關係啦，變翻做純友誼又得嘅喎。我覺得都係出軌嗰個，就算嗰個出軌對象比嗰個正印係差都好，都係有啲佢本身差嘅地方。係啊，有嘅，即係例如情緒上面啦。佢理解我咯，佢主動咯，佢方便咯。唔係㗎，可能有時真係一時鬼迷心竅啊！即係可能我同我另一半相處咗好耐，有好多嘢你已經睇佢好唔順眼㗎啦，即係所有嘢你都覺得生活樣樣嘢都好鳩棘嘅。突然間去翻到公司，有個人會留意我今日，你有兩聲咳，沖杯即係斟杯熱水俾我，個茶水啊啫，走中啦，就係嗰茶水，個信念就鬆啦。跟住話哇，你台底好似有啲塵喎，幫你咩去掃一掃佢咯，係嘛？所以我覺得唔一定係即係出邊嗰個係要各樣條件都會好過個緣分先至會出。所以其實我就想講咧，如果真係要出軌咧，你好難避免。即係你唯一就係你信唔信佢個本人。出面咁多引誘，啱啱你講嗰樣嘢，我對咗你咁耐，出面一定有好多新嘢啊，我想試啊，或者好多刺激嘢，咁你就要其實你信唔信得過佢為人咯？你要出軌，精神好，肉體好，依家今時今日好容易嘅啫。咁你，我覺得你都係好似我之前咁講啦，你同得佢一齊，你就信佢咯。萬一真係有嘢發生咗，有事件發生咗，俾你發現咗，你就去諗點樣做咯。有啲嘢要殺到埋身先知嘅。同埋調翻轉，如果我係站在一個想去出軌嘅人嘅諗法咧，我就會同意 Pearl 頭先所講，就係我如果揀得呢條路，我就即係有覺悟係要有機會俾人揭發啦，咁我就會失去所有我本身擁有嘅嘢啦。咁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理由去令到我唔去做嗰件事咯，即係我聽過好多唔同名人嘅訪問啦，例如張家輝啊、劉青雲啊，佢哋都有分享過，即係佢哋嘅好男人之道係點樣。其中一樣就係佢哋都承認男人雄性呢樣嘢，呢個雄性動物咧，體裏邊你嘅體內咧，你嘅 DNA 裏邊係刻畫住呢一種即係對異性嘅渴望啊。咁所以既然係有呢一樣嘢嘅話，我哋就透過自己去迴避咯，即係我嘅做法就係君子不立危牆之下。既然出面個世界係咁美好、咁香噴噴嘅時候，我就留翻喺屋企咯，唯有咁樣就即係無謂挑戰自己，無謂考驗自己咁樣。
差唔多即係叫做去到呢集最後啦。咁咧，我突然之間諗起咧，早嗰幾日咧，我又同我老公咧喺度討論緊一個，即係我俾個選擇題一個遊戲佢玩。咁我又可以問下大家啦，就係嗱，我假設在座多考驗嘅做你問題嚟啫，問題嚟啫。老公係所以你好有新鮮感㗎，長期都有咧。遊戲玩。一起身做個 test 我問先呢。個問題啊，咁樣係啦，就嗱，我假設啦，你哋3個男士咧都係一個唔會出軌嘅人，係啦係並且已婚嘅。咁你哋覺得你哋唔會出軌最大嘅原因係啲咩咧？咁有得揀嘅，我哋要考試喎。有得揀嘅，唔係好隨心直覺得㗎咋。聆聽嚟嘅，聽好聽清楚啊你。係聽清楚，好啦。Option A 就係你嘅另外一半好到你唔捨得會冇咗呢一個人，係啦。跟住然之後Option B 就係你覺得同時間你要去湊住2條女，哇！你真係覺得太煩啦咁樣。跟住然之後可能 Option C 就係一啲經濟上嘅原因，譬如可能你話我真係去湊多條女，我無論係拍拖乜嘢都好，其實我都要再多啲錢咁樣噶嘛，係啦。咁然後第4個 option 啦，第4個 option 就係假設你哋有小朋友，即係小朋友就係你一個最大嘅原因，就係你覺得你唔可以出軌，因為你一出咗軌之後咧，從此你啲仔女就係覺得你係一個壞人。仔女唔會覺得多個老母咁樣。係啦哦，又幾新穎。係咯幫你揾多一個老豆老呢個已經母。咁錫我嘅咁樣，多個禮物咁咁樣。係咯。係所以得4個 option 嘅。得4個啫，得4個啫。咁我想問你老公揀咩啊？唔講住啦，一定唔你講先啦。係，即係如果 A 就有啲難做咯。如果佢揀你 A，講，覺得佢重點唔喺我度啊我覺。得佢想聽嘅答案係 A 嘅，但係我自己我死都唔答 A。個重點唔喺我嘅答案度，係喺你哋嘅答案度心底入啊。面，我可能係 option E 係懶咯。難咁咪即係唔想做時間管理大師係咯。咯，即係唔想湊2條女咯。即係計落 B 啊呢一個。係啊，我覺得係㗎啦。係啊。係咯如果係嗱，你即係你係好唔係勤力嘅，咁咪你打3份工都得嘅。如果咁你咪有咁8個鐘頭調翻轉，如果佢湊你咧，佢湊我咪個前設已經錯誤咗咯，即係一定唔會出軌啊嘛。即係嗱，如果佢湊你，你係會出軌嘅。如果你因為懶啊，呢個原因唔出軌，懶得俾佢湊咯，會都係。懶得俾你懶到出汁啊唉呢個好啊！我諗我就一定係會係因為小朋友咯。即係學你話齋，我唔係單純即係驚傷害到小朋友，或者咩嗰啲咩唔俾唔到個完整嘅屋企佢，而係我唔想即係你父母固然即係小朋友嘅 role model 啦，我就係唔想喺個心目中係成為一個咁樣嘅人咯。咁薯條皮咧？我要諗諗先。冇理由唔出軌嘅，其實你諗唔到點解自己冇出軌咧？點解唔出啊？我諗佢會係 A 咯，另一半真係好到你覺得唔想傷害呢個人，唯一真係想冇咗就係咁咯佢係因為我啊我唔會想有小朋友嘅。但係再好咧，可能總有日都會篤眼篤鼻嘅。我冇㗎，我冇。咁又我唔係，我唔啱咯，你唔啱咯。我嗰日未到，咁樣我擔心話俾你聽，可能有呢一日啫咁樣。哦，呢個我唔係我 feel 到你好真切咁講咗出嚟。冇。咁你係因為係 B 係懶嗰個。 OK，咁你老公揀咩？時間管理我老公最後揀咗 A 嘅。唉，虛偽冇得冇益嘅，揀咁咪話遊戲又話唔係個咁問題唔係理你嘅。但係咧，乜有得揀咩？有得揀咩？A 咁當然，咁我老公咧，其實佢第一下答呢個問題之前咧，佢反問我個問題。你最想我答邊個答案啊？咁樣，咁我就話啊冇㗎，我冇任何嘅 expectation 㗎。好虛偽啊！呢條你直接答啦，咁樣嘅，其跟住佢就實唔驚俾最尾答咗雷劈 A。㗎，你問啲咁嘅問題。唔係咁，但係首先我覺得我對自己都好有信心嘅，即係點解頭先你哋咁如果佢唔答 A，你會點啊？唔係以佢老公我覺得冇嘢㗎認我都冇嘢了解㗎對佢嘅了解，佢一講 A 出嚟就係咁撳 A。即刻唔睇百萬富翁嗰啲咧，後面嗰啲唔聽。因為咧，我本身咧，我係預咗我老公係會揀 D 嘅，因為佢個家庭觀念好重嘅人，我預咗佢會揀 D 嘅。咁但我就想講佢揀 A 咧，我聽到之後當然我係開因為心啦佢。睇穿咗呢個遊戲嘅本質啊嘛，唔係真係問你問題噶嘛，仆街。咁有機會點解佢會答 A 就係因為有少少都關係翻頭先你問話啊，如果我另外一半出軌，我會唔會原諒？點解我咁斬釘截鐵咁 firm，我一定係唔會原諒？係因為我相信自己真係咁好咯，即係我相信如果你真係，哇！你我 cut 咗佢。下次 man 換一撥啲頭髮先啫。下次 man talk 咧，我哋揾你老公上嚟傾一傾，你唔係啊，唔好出即係我會席啊。覺得
我會覺得係即係我喺呢段感情入邊，我係覺得我無愧啊！即係我盡晒我要做嘅嘢。如果你要走嘅話，係你嘅損失咯。收到，真啊，真係好。係你嘅損失，唔係我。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唔會。我快完咗佢啊！我唔想再講。所以各大女士千祈唔好委屈自己，即係唔好話女仔男仔都係，即係但凡另外一半對你唔住都好啦，即係你一定要深信一樣嘢，就係你係一個好好嘅人。係只不過佢唔識珍惜你咯，即係你只要秉承住呢個諗法嘅話咧，其實你唔覺得要同自己委屈，我係一個唔會俾自己委屈嘅人咯。係，好吧，好嘢，好嘢。好，今日嘅時間咧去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咧，就歡迎 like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我哋呢個 podcast 咧，除咗喺 YouTube 之外啦，喺 Spotify 啦、KKBox 同埋 Apple 都可以聽到嘅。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